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呢個中東學社嘅訪談系列。咁今日係第3集，我哋繼續請到 Amy。Hello，又係我，大家好。我係 Alicia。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想講呢個杜拜啦。咁通常講到中東咧，即係大家心目中覺得光鮮嘅地方咧，就只有杜拜啦。Amy 咧就曾經喺杜拜工作咗2年。係。因為通常其實啲 YouTuber 去其實可能都係去玩幾日啊，跟住睇下啲遊客景點啊咁樣，咁真係去嗰度生活咧就好少人可以講啦。咁我哋就可以同 Amy 傾下呢個問題啦。咁啊，首先嗰度嘅消費係點咧？首先杜拜就免稅嘅，咁所以你喺嗰度賺嘅錢就全部都係入翻你自己袋啦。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屋企啦，CBD 附近啦，交租嘅方法咧就係1年交晒嘅，咁同埋咧佢係要俾 check 嘅，佢好傳統嘅。咁如果你彈票咧，其實佢係有權去拉你嘅。我嗰陣時係 studio 嚟嘅，咁就覺得都好大啦，以香港嘅基準。呢個就係個廳，咁我又有個位擺衣櫃啦，跟住個廚房你睇下其實都好夠用啦。只不過佢係 open kitchen 咁啫。香港嘅樓我留意到係冇嗰個 sprinkler 噶嘛，但係其實杜拜每一個都係有煙霧感應器同埋有嗰個噴水嗰個嘅，咁所以我成日煎嘢嘅時候咧，都會唔小心整響咗啦。咁樓下個保安就會打嚟問我你係咪煮緊嘢？杜拜啲樓咧，因為佢哋通常都起好高，咁所以一火燭咧，其實就好危險。咁同埋成日啲人咧已經好習慣會整響咗煙霧感應器，搞到成個警鐘都喺度響啦。咁到真係有火警嘅時候咧，佢哋就唔會諗要去疏散咯。好近期嘅就係火燭，跟住燒咗間大廈，有好多人住，跟住真係有人死咗咯。通常杜拜啲樓咧，因為其實佢哋全部都係大嘅發展商起啦，咁樣，所以佢哋通常都有個公式啦，即係都係嗰啲大嘅地磚啊、雲石啊咁樣，咁通常都係有一種你會覺得係乾淨嘅感覺嘅。佢有啲似香港，即係其實佢有2間最大嘅發展商啦，即係好似香港都有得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間，咁佢哋嘅 style 都會係一樣嘅。咁如果你係去大嘅發展商咧，通常個樓咧都會比較好嘅，咁就冇咁容易，譬如會樓上滴水落嚟啊，或者你啲瓷磚會爛啊。咁因為我之後搬咗屋去一間好細嘅發展商嘅樓啦，咁其實佢樓齡可能得幾年嘅啫，但係我最後個天花板係浸到爛晒嘅咯，俾樓上個廁所。因為佢哋好多我覺得同大陸有啲似，就係佢哋會開始咗打個地基，會開始咗起個樓，但係起下可能會有資金斷裂嘅問題。爛尾就擺咗成可能2-3年之後先繼續起，咁所以個質素就會變得好差。咁我呢一間屋咧就1年咧就係差唔多4萬幾蚊嘅 AED 啦，即係乘2就係港幣啦，咁即係大概10萬蚊1年啦，咁即係1個月就係8000蚊。一房嘅都有，咁可能就會變成11000蚊1個月咁樣咯。但係佢嗰個 studio 其實係好大，所以其實8000已經係好夠住，其實係平過香港。你可以再慳啲，譬如你住喺機場隔離，即係好似東涌咁樣啦，咁可能可以去到5-6千已經有差唔多嘅大細嘅樓咯。即係你呢個其實係等於住喺中環附近。我會講係住喺銅鑼灣咯，灣仔咁咯。住淨係中環就會再貴啲咯，可能就會變成12000、13000咁咯。同埋佢哋都好中意有露台嘅，即係雖然佢哋好大層啦，其實個露台我發覺係唔會用得到，因為佢一日已經勁多塵，同埋佢哋會有沙塵暴，跟住同埋都試過有蝗蟲，唔知點解。聖經實在。有一段時間真係會有蝗蟲無端端一紮咁樣飛過咁樣咯，好彩冇試過入我間屋，但係因為佢好多沙啦，所以其實你都未必會曬衫曬好耐喺出邊嘅。曬1個鐘都乾啦。我覺得個露台都唔係話特別實用，但係我最後有愛嚟即係試下種花啊咁樣，但係種花你都可以想像到不斷咁淋水。係啊，死得好快。我嗰陣時翻工咧就係機場附近嘅，咁但係機場其實出 CBD 咧都好快嘅啫。咁我呢個譬如大概灣仔嘅地段咧，距離機場其實係20零分鐘咧。地鐵的士係啦，咁就要講點解我其實喺杜拜就好少搭地鐵嘅，因為佢個地鐵站咧係好遠嘅，即係就算我係去個機場嘅地鐵站，你就算落咗去咧，你都要可能行20分鐘。譬如我嗰陣時住嗰個地區叫 Business Bay 啦，咁我 Business Bay 個地鐵站行去屋企咧，again 可能要20分鐘。
咁我就會覺得實在太攰，係好唔就腳嘅。佢嗰度啲地鐵站，因為佢個城市規劃係佢冇乜好諗好遠，只係我而家需要呢個，咁我就起咗佢，唔會諗啲行人譬如要行路或者點樣。因為喺杜拜其實係行唔到嘅，因為佢太熱啦，同埋你係要過可能係高速公路，咁為咗過個高速公路咧，你就要兜一條可能15分鐘嘅路，你先至過到。翻工放工我都係搭的士，再加上我嗰陣時係翻12個鐘嘅 shift 啦。喺香港咧，其實個交通真係做得幾好，因為有好多人其實要搭成個鐘翻工，你都覺得唔係話太辛苦嘅。但係喺嗰邊你就真係會好辛苦，因為你要又有天氣嘅問題啦，同埋又好遠咯，即係你先至翻到屋企。搭的士翻工啦，可能3-4個字咧就大概100蚊港紙，咁就會係11至12公里嘅價錢咯。其他消費咧？其他譬如買嘢食啦，咁我嗰陣時都多自己煮嘅，因為嗰度雖然有好多餐廳，亦都好多唔同嘅餐廳，但係譬如中式或者日式或者亞洲嘅嘢食啦，我都覺得唔係咁地道，即係同埋好貴，即係喺埃及都係㗎啦。即係佢話係中式或者日本嘢，但係其實係好難食嗰隻咧。咁通常都唔會去食嘅，咁就會自己煮。咁如果自己煮咧，我用翻嗰陣時個價啦，我大概係19年至21年，咁所以而家我唔知係咪一樣，但係我嗰陣時個價咧，大概600 gram 嘅牛柳粒就係18蚊 dirham，即係30零蚊啦。我覺得嗰度啲肉係平啲嘅，因為佢哋有自己嗰啲屠宰場啦，跟住譬如鮮雞髀，即係唔係急凍雞髀啦，500 gram 就大概17 AED，即係都係30零40蚊咁樣。咁我覺得係平過喺香港嘅，同埋都係好食嘅。菜咧我就覺得同香港差唔多，通常都係入口，佢冇特別貴，都冇特別平過香港咯。豬肉咧？豬肉呢個咁重要咧，咁喺嗰度啲大嘅超級市場啦，係會有一個 section 係專俾寫住non-Muslim only 嘅，咁入邊就會賣 bacon 啊、豬肉啊、豬腩肉啊，所有豬嘅 products 咯。咁但係 again 啦，如果係一啲比較傳統或者比較保守嘅區咧，佢都唔會有呢一個 section， 即係唔係度唔係每一個超級市場都有嘅。即係多外國人嘅地方。多外國人，譬如一啲好大嘅 shopping mall 入邊嘅家樂福，家樂福入邊嗰度好大嘅，就會有一個 section 就係俾豬肉咯。咁同埋我諗可能外國都係咁，就係其實香港人去咗外國之後都好依賴中超噶嘛。咁中超就係另外一個我哋可以買到豬肉嘅地方咯，或者啲唔 halal 嘅嘢嘅地方。咁不過中超個品質就冇韓國超市咁好，我就會中意去韓國超市多啲，但係就會貴啲。係貴過香港係嘛？豬肉應該貴好多，可能百幾蚊有1-2條豬腩肉咁咯。譬如做 gym 咧，有平有貴啦，有啲可能百幾蚊一個月。咁譬如中環地方可能就貴啲，可能要400-500蚊咁樣，即係都可以話係同香港差唔多嘅。即係整體嚟講係平過香港。如果你係自己揸車嘅話咧，其實係平過香港嘅。即係你啲錢使晒嚟搭的士。係啊，我覺得係，同埋出去飲酒。飲酒同香港比差唔多。問題係酒比香港就係貴好多啦。2020年之前 technically 咧，你係要攞牌你先至可以去飲酒，亦都淨係可以喺酒店或者一啲有酒牌嘅餐廳。咁呢啲通常都會貴好多，可能會 mark up 3-4倍啦。即係香港一個幾十蚊一杯生啤，可能去嗰邊就會百幾蚊一杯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好多人都即係譬如我話要攞牌飲酒，其實我都冇攞牌嘅。咁個人要攞牌。個人要攞牌。去邊度申請？去嗰啲 alcohol shop 係即係 license 嘅 alcohol shop，跟住你俾你個 ID， 跟住俾個錢，其實好平嘅。但係即係你唔會特登去做。咁無聊嘅，攞牌飲酒真係攞牌生仔啊！聽講。咁所以好多人都冇攞牌嚟嘅，係咁亦都會去啲叫咩咧？佢唔算係 license 嘅 alcohol shop，然之後買一大堆，跟住再翻去自己屋企度飲咯。但係其實你唔 suppose 喺屋企飲嘅，因為你冇牌啊嘛。哦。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咧，如果你
飲到好醉，然後你譬如 party 得太大聲，或者你佢叫咩咧？就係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咁呢個都係會俾人拉嘅。如果有人報警話，喂，我個鄰居喺度飲完醉酒胡言亂語喎，咁樣，咁個警察都可以嚟拉你嘅。咁不過2020年之後咧，佢哋就取消咗，就唔使攞牌啦。咁即係話你喺屋企都可以飲啦。咁但係你都唔可以喺公眾地方造成一啲騷亂咯。咁都係可能會俾人拉嘅。咁但係以我哋嘅經驗啦，因為我哋嗰陣時份工有時都會收到啲 call 就係因為即係嗰個人出差嚟杜拜啦，咁但係佢飲醉咗酒啦，俾人送咗去警局，咁嗰個人就 for some reason 就揾到我哋嘅電話啦，因為我哋可能係即係佢哋去出 trip 嘅時候會同佢講話，你有咩 emergency 你就打呢個電話啦咁樣，咁佢打咗嚟我哋度啦，咁我哋都做唔到啲咩，咁我哋咪唯有同佢上司講翻啊，你個下屬而家喺杜拜出 trip 飲到醉晒喺個警局度喎，咁樣咁都咁警察其實可以起訴佢噶嘛，咁但係其實警察都淨係覺得好煩，即係我都唔想搞呢啲嘢，你哋求其一個人揾人嚟接佢走咁就 OK 啦。我嘅經驗我會覺得佢哋大多數都係想即係唔係啲咩咁大件事就多一事，譬如少一事就算啦。咁但係除非投訴嗰個人好堅持，我一定要 charge 佢，咁佢可能就要做啲嘢咁樣。咁所以嗰度最貴應該真係飲酒就你一杯啤酒就3倍咁樣，烈酒都係咯，或者紅酒都係會貴好多咯。咁但係2020之後改咗法例就可能會拉近啲。應該都唔會，都係貴嘅，應該都係貴，因為即係嗰邊始終都你飲得酒都係外國人有錢㗎，唔劏你，所以就飲酒最貴。飲酒同埋出街食飯咯，但係反而我覺得喺嗰度出街食飯會，我某程度上覺得抵過香港，因為咧杜拜佢好大啊嘛，同埋佢哋會使好多錢去做嗰個裝修，咁所以有好多你會覺得喺香港一定係有人會排隊打卡嘅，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只係樓下個餐廳都係咁。咁所以好靚，全部都好豪華，跟住 service 好好，咁可能個價錢其實可能貴香港少少，不過而家香港食嘢都好貴我覺得呢度，所以我覺得可能差唔多。杜拜應該最出名就係個哈利法塔啊嘛，咁佢就係有呢個做背景嘅，咁但係其實呢度附近每一間餐廳都可以做到咁樣，咁但係喺香港你可以想像到呢個絕對係要即係 book 好耐啊，或者好貴咁樣，咁當然呢間都唔係平嘅，但係可能有少少似啲 rooftop bar 香港嘅水平咯。跟住佢嘅餐廳仲有咁，係咪真係好浮誇？所以點解大家覺得呢個杜拜就係一個好紙醉金迷嘅地方，就係啲嘢好浮誇。係，佢哋都好中意你睇到呢啲金色啊、紅色啊，跟住嗰度啲發展商配色咧，永遠都係金色配白雲石咁樣。土豪金。OK 過大陸少少。係。咁啲 party 係咪好瘋狂嘅咧？你又冇話去過啲好瘋癲嘅 party，即係最多都係咁飲酒，係咁飲酒。但係譬如我有聽講過啲人會去，因為杜拜去第二啲國家好方便，咁佢哋就會去啲食大麻合法嘅國家，喺個 trip 入邊嘅 party 咧就係 for 去荷蘭或者去埃及食大麻，跟住之後再翻嚟杜拜咯。咁但係我 personally 我識嘅人我都冇聽講過佢哋係咁做過，可能因為杜拜佢都好嚴格，即係佢會做 blood test，佢會做尿液檢驗，佢先至會幫你 renew 你個 visa。咁所以佢一 test 到你有毒品，咁其實佢就唔會幫你 renew visa。咁所以我諗好多人都會好小心。一做完 test 就去食。但係當然佢哋啲 party 會好在乎，譬如個擺設啊，真係譬如啲 baby shower 大個氣球啊，或者啲好靚嘅擺設啦，同埋啲人係真係會 dress up 嘅。我覺得最同香港好大嘅分別就係喺杜拜你 dress up 你着嗰啲 party 嘅裙，其實係好 common 嘅事。但係喺香港其實我覺得比較少呢啲機會咯，即係除非你真係去。通常啲人去度假定點樣先會着嗰啲裙啦，但係我哋可能係喺嗰陣時係真係啲人去食餐飯，其實已經會咁樣 dress up 噶啦。
呢個就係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令到大家覺得紙醉金迷嘅感覺，就係當其他人都咁 dress up 嘅時候，你都會不自覺咁樣想譬如要着高踭鞋或者男士都唔可以着得太頹咁樣咯。公共交通又唔方便啦，又行唔到路嘅地方，你就搭的士，所以你就可以着得好唔 practical 啦。你喺香港你就會覺得好難搞。做唔到。我覺得呢個係啱，因為你冇理由着住對高踭鞋，你 set 晒頭又成，跟住你去搭地鐵，咁所以最後你都係，既然都係搭的士，你就會覺得好方便咁樣咯。咁既然咁紙醉金迷，係咪可以識到油王？